喺沉睡中醒翻嘅美琪，離開拿達人基地，逃走去到地球。艾比為咗追美琪，亦都再次嚟到地球，仲同 D-Boy 發生激戰添。最後強化咗嘅艾比使咗超級宇宙漩渦，成功咁克制住宇宙騎士嘅絕招。另一方面， D-Boy 同艾比嘅妹妹妖姬騎士美琪變成人類嘅面貌，自己一個人喺沙漠徘徊啦。哥哥，引狼入室。喂，黎斌啊，過嚟幫下我手啊！我而家仲邊度有心機做嘢喎，田叔。咩事啊？宇宙騎士嘅絕招都冇用啦，就算整翻好碧加斯，遲早又俾個衰人艾比打爛，真係冇意思啊！碧加斯你真係苦命。放心啦，今次唔會輸嘅。啊？點解你會咁有信心嘅？哼，你仲未知道嘅咩？知道乜嘢啊？隊長同美妮嘅事啊！你唔講我點知喎？係咁嘅。D-Boy，你點解唔唞下啫？成日掛住瞓，瞓得多周身會攰，喐下都好啲嘅。係，不過千祈唔好夾硬嚟喎。你要記住啊，你嘅身體唔係淨係屬於你嘅。吓？你諗住去邊啊？我意思係話，地球好需要 D-Boy 幫手消滅拿達人啫嘛，只係咁咋。唔使咁多解釋啦。大基啊，你照顧 D-Boy 啦。等陣啊，狼啊！哎呀，搞乜鬼啊？係你啊？啊？耶，你盲嘅咩？撞死人啊！哎呀！喂 ，D-Boy 啊，你知唔知隊長佢哋而家喺度做緊乜嘢咧？講起嚟，一直都未見過隊長喎。喂 ，D-Boy 啊，估下咯。估乜鬼啊？直接講吧啦。佢哋做緊模擬實驗啊，準備強化碧加斯啊。如果成功嘅話咧，就唔使再驚個衰人艾比啦。田叔仲話佢仲可以絕對保證 D-Boy 到時你一定會可以打贏嗰個艾比。真係嘅？真係噶，好開心咧。係啊。D-Boy，奇啦，乜你哋唔高興咩？狼啊，等陣啊。狼啊！切，講嚟講去啊，總之隊長都係將 D-Boy 當作係武器咁。D-Boy 同埋艾比啊，係兩兄弟嚟噶嘛。隊長佢淨係諗住點樣要佢哋打生打死，太過豈有此理啦。隊長，隊長仲未曾翻嚟喎。佢喺邊度啊？唔知啊，我正話打個電話入佢房，冇人聽啊。佢去咗邊度呢？要加強宇宙漩渦威力，費用量亦要增加。我哋一定要調節好呢一方面。如果要擊倒艾比，必須加強廢元素容量。仲有喺碧加斯度需要加設內震同埋內熱嘅裝備先得嘅。我哋再試多一次循環系統測試啦。好。
你究竟喺邊度？哥哥。布列圖哥哥，佢一定係降落喺呢一度嘅。美琪，你喺邊啊？你究竟匿埋喺邊啊？點解除咗布列圖之外，而家連美琪都要背叛拿達人啊？俾佢哋兩個見面，我哋就會有好大嘅威脅。我要盡快揾翻美琪先得。無論如何都唔可以俾佢哋見面嘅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唯有先對付布列圖啦。唔使飲得咁急啊，仲有好多啊！覺得點樣啊？好好多啦，唔該晒你哋啊！咁大膽，想一個人自己越過沙漠，咁會好危險噶。姐姐啊，你邊度嚟噶？人哋唔想講就唔好問咁多啦。係，對唔住啊，我係因為你隻怪物啊，唔好過嚟啊！我係怪物，我係怪物，你係怪物啦！我唔係
啲啊，前啲。喂，嚟啊！喂，前啲，好啦，停！做埋啲無謂嘢，人類真係蠢得好交關。請問你係咪 D boy 啊？哦，係啊！估唔到喺呢度見到你喎，真係好啦！好極啦！自從我入咗伍之後，一直都希望能夠親身見到你噶。可以同你握下手嗎？冇咩唔同啊！你未變身嗰陣呢，同普通人完全冇咩分別喎。你點解會嚟呢度噶？係啦，可唔可以送我一程咁咧？得嘛？送你一程？你翻返去飛虎隊基地啊？係，冇錯，麻煩你啊！我知道啦，藍地球號留低你喺度咧。冇錯係咁樣啊。咁我明白啦。就係咁樣啦，長官係點啊？好啦。D boy 冇問題啦。隊長同埋美利佢哋兩個究竟去咗邊一度啊？我都好想知道啊！田叔啊，你真係唔知啊？唔知道啊，因為我都冇問過佢哋啊。咁大件事竟然瞞住我哋都有嘅，隊長佢究竟點樣諗噶？唔使咁衝動嘅，等多陣間啦。田叔啊，連你都係咁嘅。隊長，成功啦！成功啊！係啊，你睇下，好嘢啊！喺晒呢度啊！好嘢啊！D boy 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只要有咗佢咧，你就唔使再驚嗰個衰人艾比噶啦！田叔、李斌，拜託晒你哋咯。Yes sir，田叔啊，開工啦！好啦，去啦。隊長啊，我真係有啲唔係好明喎。隊長啊，你究竟將 D boy 當係乜嘢噶？D boy 係人嚟噶，佢並唔係武器，而且 D boy 同埋嗰個艾比係兩兄弟嚟噶，而你竟然用盡所有嘅辦法，要佢哋兩兄弟自相殘殺。你哋唔好咁樣話隊長啦。狼啊，點解你仲係唔明白噶？隊長一直以嚟都係當 D boy 係人，仲係我哋嘅好拍檔啊！我都係咁對 D boy 啊！唔係，你唔係。如果當佢係拍檔嘅話，應該盡量幫佢先至啱噶。無論係乜嘢，只要為 D boy 好嘅，應該係設辦法幫佢先至算係佢嘅好朋友。但係我能夠為 D boy 做嘅，就只有研究提高佢嘅戰鬥力。隊長亦都係咁諗噶，所以隊長先至會特登將 D boy 嘅資料交俾防衛軍。隊長，係咪真噶？我將 D boy 嘅資料交俾巴加高帶翻軍部，軍部佢經過研究之後呢，終於製成咗鋼鐵騎士。跟住我哋得翻廢元素炮嘅資料，藉住咁諗住強化碧加斯。咁樣做，我認為係提高 D boy 力量嘅最好方法。到咗而家，隊長終於都完成高能宇宙漩渦啦！高能宇宙漩渦？高能宇宙漩渦？隊長，好多謝你。係軍方直升機，嚇得我啊！
睇下就喺下邊啫噃。原來佢哋嘅基地咧就喺呢一度嚟嘅吓。哦，咁嘅艾比卒之俾敵人發現到啦，美利實施1級戒備。 Yes sir。快啲行開！未用得噶，D-boy啊，你唔好夾硬嚟啦！艾比已經嚟咗啦，都未搞掂，點用啫？唔好咁啊，冷靜啲啦，D-boy。你喺邊度？布列圖！啊！ D-boy唔好亂嚟，唔想辦法嘅基地就會毀滅。你尋我知啊！而家我咪趕緊工咯。D-boy，田叔同離賓嘅心血，你唔好破壞啊！你冷靜啲啊！你有辦法應付艾比嘅絕招咩？你而家去應戰嘅話，就等於燈蛾撲火。你唔記得上次嘅戰鬥噶啦咩？艾基，宇宙漩渦，你中計啦！超級宇宙漩渦，乜嘢話？今次弊啦！ 等畢加斯完成強化先啦，呢一個係唯一克制艾比嘅方法啦。出嚟啊，布列圖！做咩啊？你驚啊？ 布列圖哥哥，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